哇！呢邊可以浸溫泉，跟住極大嘅餐廳，呢度就係我瞓間房啦。呢間嘢啲裝修真係好正啊，我都係覺得。呢間係 Jigo 嘅1號館，可惜嘅就係我嚟嗰陣時，佢已經要面臨拆嘅啦。咁所以我嚟咗一趟秋葉原。對於我嚟講，秋葉原論夾公仔買動漫同埋買 figure，全部都係頂尖嘅平價。等等先，我係邊個嚟嘅？影片未開始之前，先介紹下我自己先。我係令而家活躍於係製作影片嘅方面。我喺5月俾咗自己一個目標，決定考完 DSE 之後9月前要達到1000訂閱。如果做唔到，我會告別幕前，唔會再做 YouTuber。至於原因有好多，咁就留到1000 QN 呢個一日講。如果冇達到，咁就算啦。所以大家記得 subscribe 啊！Day One，我哋啱啱落地嗰陣時，喺東京嗰度周圍食到自己直接崩潰。詳情可以睇上集。Day Two，因為我去新宿嗰陣時唔小心整唔見我隻公仔，成個旅行變咗係揾公仔日子，所以我冇錄低。Day Three，我去咗秋葉原，然後快閃咗一波橫濱。我冇諗到嚟到日本竟然要食台灣刨冰，咁當然嚟到橫濱要食燒肉啦。只能說日本果然係燒肉嘅天堂。而我哋嘅重點今日先嚟到，就係出名恐怖嘅富士急遊樂園。好，因為太大雨啊，佢甚至而家要停住啊，即係停開啊！哇，似炸麵包，黐線！今日我哋要入住嘅咧就係富士山一個叫做令德湖畔山莊嘅單人套房。呢個係我5日行最貴嘅一晚，到底我係水魚定係值得回票價錢呢？入到嚟，我睇眼仲以為係邊度嚟嘅？冇錯，睇到咁樣嘅裝飾，我仲以為去咗邊個人嘅後花園，但係原來我已經到咗嗰間酒店啦。啊，就已經入嚟咗我間房。好，俾睇下大家睇下我間房有幾大。Holy shit！ 壁櫥，仲有打開嘅，跟住呢一度榻榻米被褥，跟住呢度哇天黑啦，佢仲話趁天黑咧俾我出下去嘅。前面其實可以睇到富士山嘅，但問題就係而家天黑啦睇唔到，同埋我乜都冇食啊，我唔知而家食咩好啊。OK， 呢個盒係裝咩嘅咧？係茶具嘅，日式溝中式啊，因為個老闆娘就係講中文。即係睇嚟佢應該都係中國嚟做老闆嘅。Room 2啊，呢度有得食得。唔玩得啦，費事壞。點講呢啲日本節目冇字幕真係睇唔明啊！睇到咁樣我都好想扮下日本人。最重要咧，佢係樓下係有個浴室嘅，係共用嘅。跟住就有得浸溫泉，浸完真係好爽，即係我覺得呢幾日係真係好正。浴室，咁我哋而家趁冇人睇下先。黐線，呢度浸溫泉，啱我浸完。你浸溫泉前要沐浴咯，我沐浴完先入㗎。即係你浸完嗰下會覺得乜都爽晒，好正。甚至你可以喺夜晚踩單車，雖然話係租嘅，但係佢一個係半自動電咯。跟住我踩咗一排，就見到出邊有一堆商店街。然之後我後邊嗰度咧就係咩？字幕打出嚟啦，我已經唔記得咗啦。我係想講呢度沿途勁多燒烤味，同埋我而家一隻手咁，同埋呢架車一踩起嚟，我就已經 feel 到好似喺度飆緊車，所以真係完全唔得揸機。最後我揀咗一間日本嘅家庭餐廳，好似勁平，所以我就食咗。因為我中午淨係食咗個可樂餅，同埋我成日都冇食過嘢，所以今日一定要食好啲。最後一日啦，點都要好啲啦。早晨啊！悲哀嘅事就係太多霧啦，今日睇唔到富士山。但比起任何嘢最悲傷嘅就係今日係 last day，我哋要走啦。呢次嘅日本之旅咁就結束啦。呢個旅行梗係要多謝屋企人，冇佢哋嘅支持，我梗係嚟唔到嘅。如果放緊暑假嘅你對人生毫無目標嘅話，係時候去一趟旅行啦。當你去完一趟旅行之後，你會發現世界大咗，生命充滿咗更多好奇同埋未知。可能佢係一場逃避，一個對現實生活逃避嘅人，但係暫時脫離一下現實生活，俾自己放一次假，咁何不為一件好事呢？距離暑假唔夠1個月，係時候真係為自己放一次假啦。